呢個係要食啊！冷熱同價，豆漿7蚊一支咁啊少少嚇。多謝。哇！跟住咧隻羹萵筍5蚊斤，唔貴啊，9幾6蚊一紮可以啊。生菜6蚊一斤啊，廣州最平見過3個半啊，3蚊都有，2蚊半就好少噶啦。咁其實都 OK，就食呢個啦嚇。冬記上海麵正啊！咁咧我啊知道佢哋豬扒係非常之好嘅，豬扒啊雙拼我係要雙拼嘅。咁啊米線好似係配豬扒拼麥，佢嗰啲肉咧唔會死實，即係唔係嗰種又薄又硬嗰種肉嘅，佢厚得嚟咧又冇好硬嘅喎。第二就個粉漿，個粉漿咧係有調過味。終於嚟到深圳啦，咁都幾順利嘅。其實仲要咁喎，路上啊落過雨喎，同埋都幾凍喎。我去過服務區一次，哇！嚟到呢度超級晒，就停咗喺呢個停車場，60蚊一日。咁啊，其實我仲有啲平啲嘅35啊嗰啲，但係咧喺呢度咧係可以行路過去啊。嗱，嗰度寫住5鬼大字啊，繼續往前行就係口岸嚟㗎啦，好方便㗎嚇。咁啊呢度咧仲要係地下停車場，但係咧就好窄嗰種嘅。咁我停到聽日大概呢個時間100蚊到啦。我先頭睇地圖咧，好似嗰個方向過去就係水圍村。咁啊繼續發掘啲停車場。嗱，唔知呢度附近咧有冇酒店係3床房嗰啲咧？到時如果有都可以選擇呢度嘅嚇。度顯示繼續往前行1公里，咁啊10零分鐘就到得到口岸。我最初有諗過打車，一睇車程3分鐘，應該都唔使啦。我係喺呢度入啊。哦，原來已經調整個價格。我上網睇嘅，睇資料話佢係之前係35蚊一日，唔係時代廣場好記啊。喺下邊咧仲有萬涌莊啊。咁但係因為我考慮到我係即係過夜啊！我24小時，我插住人哋啲窗好似不是太好咁啊算啦。但係如果你話係嗰種，譬如話我朝頭早9點鐘9點半嚟到，咁啊晏晝就走。其實架車冇乜電咧，係可以插住佢一路衝到跳掣咁差唔多嘅啦。其實時間唔行深圳灣口岸，咁啊呢度停車都方便嘅。咁同埋咧嚟到而家咧已經差唔多12點㗎啦。哇！啲深圳白領人士去食午餐啊，跟住啲人行應該就冇錯㗎啦。我諗佢哋仲熟過我咯，咦，汕頭過嚟嗱，我今朝咧7點鐘出車，咁咧即係好多時候咧，佢啲導航軟件啊，唔知係想幫我慳錢還是係點咧？咁佢係會有好大段咧，都係未上高速嘅。咁一上到高速咧，汕頭呢一段咧，佢沈海高速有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好大段都係100公里嘅。前段係冇車，尤其我咁早，但係到貨車都唔多啊嚇。但係咧100公里咧，我覺得好鬼辛苦，同埋有一段開80添，真係陰公啊！即係咁啊，都總算可以啦嚇。
去到惠州充咗一下電喺高速公路上邊嘅，咁小休30分鐘，咁差唔多㗎啦。哇！已經見到過關嘅地方㗎咯喎，咁但係如果夏天嘅話，行呢段都幾辛苦嘅喎，呢段係適合秋涼嚟啊嚇。如果係夏天嘅話，可能都係市民廣場會好啲咯，市民公園啊應該叫做。廢話少講啦，我行前少少再講，同埋好曬啊嚇！好彩今朝食咗嘢，呢個好明智呢個決定。行應該都冇錯啦，不過咧呢度我啲認得啦，好方便咧，就喺嗰度行嗰幾級樓梯上去就得㗎啦，幾好。嗰度咧，睇到就係嗰個竹筍啦，咁啊紅色嗰棟就係停車咯。行嗰幾級樓梯就見到出境嗰2個字啦，方便啊！快啊！用咗大概20分鐘到啦，咁咧就已經過到嚟呢邊，而且咧仲要去埋洗手間，同埋買咗包紙巾添。咁我可以判定咧呢個方案最快。下次有機會咧又可以咁樣過關，尤其係如果我要坐東鐵線嘅話咧，呢個方案好。實在快啊！1240就到啦。我咧停車嚟到呢度用咗唔需要1個鐘頭，咁就得㗎啦嘛。咁咧我而家就要去揾啲嘢食先啦嚇。呢度仲有巴士站，咁啊等陣喺度可以坐巴士去灣仔係嘅。我訂咗個酒店喺灣仔，我已經揾咗喺呢個大埔墟街市及熟食中心附近咧就有好多餐廳嘅。咁喺呢度一路行過去就得㗎啦。換嚟大埔墟咧，因為即係之前幾次嚟嘅時候咧，有好多觀眾推介話呢邊好多好嘢食㗎，咁講嘅。咁啊一於過嚟試下。我諗咧跟住啲人流行咧應該都冇錯㗎啦，錯咪由佢錯咯。咁啊嚟到而家咧中午時段啊，好多人應該去食飯吧。咁另外咧嚟到香港咧又冇先嚟喺深圳咁熱咯。大嘅商場喎，先達廣場，好似喺社交媒體聽過。咁啊嚟香港啊，跟住就去揾下大姑媽啊，咁啊沙田啦好多時候都會經過呢度嘅。咁我總會覺得咧，大埔墟咧係一個好遠嘅地方，因為去揾下大姑媽，坐9個字車，跟住見到大姑媽，即係講喺落馬洲開始計，或者落湖啊成個鐘頭噶嘛。呢度又 OK 化嘅，唔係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商場嗰種感覺咯。嗱，譬如前邊有便利店啦，咁同埋咧香港人咧係真係好急嘅，但係守規矩咯嚇。咁咧如果翻到去內地咧，廣州都仲好嘅，咁啊其他有啲城市咧就冇咁急，但係咧就冇咁守規矩咯嚇，相得益彰啦嚇，睇你想要啲咩啦。我諗咧，就算係炎夏日都好啊，喺呢度行咧都好過喺先頭我停好車之後咧行出嚟嗰段，呢度起碼有瓦遮頭啦，又或者落雨都 OK 嘅。呢度應該就係熟食中心嘅，哇！咁樣過馬路都得啊嚇。上邊咧寫咗好多餐廳，咁都係我喺社交媒體睇過。譬如話呢個上海麵啦，咁另外咧過嚟之前咧，亦都有觀眾講過咧話。最好食嘅雲吞麵應該係喺香港，而不是喺西關嘅。咁我今次都想試下咯。不過咧，我就諗住去前邊嗰度行下先，應該係叫大埔墟吧。我終於嚟到啦！呢度咧感覺仲熱鬧過元朗喎。不過當然啦，時間唔同嘅。元朗咧市場附近、街市附近就好熱鬧嘅，但係咧其他地方咧可能我唔識揾啦。譬如好似呢個咁，我喺社交媒體都見到佢哋嘅肉丸，但係似乎咧係不能夠坐低慢慢食嘅嚇。可以買翻去，應該就得過關啩。咁對面咧就熟食中心，應該啲市民喺度買菜，唔知佢哋仲會唔會喺度買菜啊？咁方便。
咁至於呢邊過去咧，我就揾到有一間係食點心嘅唔知有冇開，又或者有其他比較好嘅餐廳都 OK 嘅。不過真係好多人咯。上次咧有觀眾講過，我話啲水果咁平，榴蓮咁靚，係咪可以買啲翻去廣州咧？咁有觀眾已經提醒我，是不能夠咁樣做嘅不能夠嘅，咁我冇辦法啦。呢度仲有賣涼茶添喎，凍嘅喎，正宗龜苓膏38蚊喎，五花茶要24蚊喎。豆腐花呢個係要食啊！冷熱同價，豆漿7蚊一支，糖粉咁啊少少嚇。哇！跟住攞隻羹，哇，好正咁喎幾好喎！嗱，又有本地人啦，又有遊客啦，咁佢只收現金嘅。先頭我食咗一碗豆腐花，但係咧就要好似呢幾位遊客咁樣企住喺度食咯。嗱，又有本地人食，有遊客食，冇揀錯啊！冷熱同價，拎走啊加1蚊 ，OK 噶。咁啊同埋咧隔離嗰個榴蓮啊，哇香到非常啊嚇！可惜不能帶翻去。哎呀，你睇下17蚊係1磅，17蚊9毫即係18啦，係1磅喎。咁即係300蚊到啦。如果咧老婆一齊嚟咧，係可以買一個現場食咯。係啊，咁啊呢個好，右邊呢個好。咁啊同埋仲有豆漿嘅，又或者咧，如果你唔喜歡咧，咁你可以喺隔離飲個涼茶。同埋咧，佢係有紅糖供應。食起身唔會話甜到好離譜幾好幾好。熱鬧真熱鬧有好多嘢食喎。呢邊又有超市啦，呢邊仲有優質兩餸飯添。但係裏邊應該會好多人嘅，佢應該係拎走嘅，佢係冇得堂食嘅我估。新張優惠加2蚊凍奶茶、凍檸茶。如果有位嘅應該係要食一個嘅，不過因為冇啦，係啊，有位冇咁平嘅。呢個係睇唔到幾錢。上邊有寫炒蜆都有，波士頓龍蝦。呢個係47蚊2隻鮑魚仔，真係讀少啲書都唔得。兩餸42蚊。仲有32蚊嘅選擇咁嘅，加2蚊有飲品，冇位坐冇辦法。仲有滷水鵝啦、金沙骨啦、潮州滷水鵝啦。究竟潮州滷水鵝同汕頭滷水鵝有咩區別咧？我梗係唔識啦。萬年星勁喎，雞腳鵝掌翼25蚊一盒又唔貴喎，即係。我喺汕頭仲貴啊，好似食得。邊係賣包嘅，仲有布拉腸粉添啊！早上點心不過即係而家冇啦，18蚊一份喎，怪唔得咁多人廣州去食點心啦，食腸粉啊！呢度仲有炒飯啦、糯米飯啦，唔可以咁快食飽㗎嚇。糯米飯排隊，係榴蓮啦，哎呀真係吸引啊！有馬來西亞觀眾告訴我們咧，5月份都好好食嘅榴蓮，可能到時再去。鮮味市場咁都係街市啦，藥房啦仲有啲同學仔放學咯。呢個係做尖嘅，有得賣特價衫添，咁啊同廣州差唔多價錢，15蚊。其實運落嚟唔難嘅，係租金嘅嘢。仲有賣菜啊！之前咧有觀眾同我哋講過話啲重量唔一樣，其實咧磅咧同斤咧係差唔多重量嘅啫。咁就係好似磅係會少啲嘅。咁換言之，應該係呢度價錢會貴啲。咁但係你又考慮埋嗰個匯率嘅咧，其實係可以直接計當係一樣嘅嚇。我係咁計嘅。萵筍5蚊斤唔貴啊，枸杞6蚊一紮可以啊。生菜6蚊一斤啊，廣州最平見過3個半啊，3蚊都有，2蚊半就好少噶啦。咁其實都 OK 嘅。間呢度仲有個公園仔添，呢個叫做大明里廣場，應該冇讀錯啦嚇。仲有個魚蛋王添喎，不過裏邊全部都係人，我冇入去搞震㗎。
但係睇上去好似幾好喎，或者等人少啲會嚟食都唔出奇。紅發社交媒體俾人講過，出名啊！裏邊點樣又去阻人哋做生意咧？不必了。牛丸可26蚊，有個妹妹泡茶哦，即係台灣風味嘅美食，58蚊，不過要等位啦，好多妹妹喺度，係啲同學仔。招美茶餐廳啦，單拼雙拼一律35，仲要送禮湯，哇！點做啊陰公？梗係坐滿人啦。端城食館仲勁喎，端城應該講緊係肇慶啦，我估。咁但係肇慶係會有乜嘢特色嘅美食咧？其實同我哋廣府菜差唔多嘅。牛腩飯46蚊，唔貴喎，不過裏邊冇人嘅。呢個咧就歡樂下午茶，呢個未聽過，咁啊隔離就肯定聽過㗎啦嚇。呢個譚仔。咧我嘅計劃咧係冇咁早嚟嘅，我係預咗大概2點鐘到嚟到，即係下午茶時段咧咁上下嗰個時間嘅。因為而家咁多人啲餐廳，呢度仲有海南雞飯專門店添，真係多嘢食喎。睇嚟咧觀眾係冇介紹錯，而且我都仲未入去熟食中心。咁周圍行下先啦，呢度又有豆腐花外婆家，呢個係綠豆沙10蚊，仲有隔離呢個，咦同先後嗰個似似地樣喎。呢度仲勁東江雞飯店，新東江雞飯店，咁即係食雞嘅啦。我哋喺呢度行過去睇下，冇位，320蚊一隻雞，又或者係堂食雞飯57蚊。哦，地盤哥哥喺度食嘅。仲有香辣小館，點解話生意唔好咧？唔係啊，幾好啊！可能唔係中午時段冇人啦，仲有呢個門口仲要排隊添，咁凄涼嘅大哥雞飯，呢個係食去骨海南雞，我最中意啦，冇骨嗰啲啊，唔使咬嗰啲啊，冇牙都啱食嗰啲。早餐時段7點已經有啦喎，亦都係啊嚇，排晒隊咁嘅喎。嗱，對面呢間我都睇唔到叫咩名啦，應該都係茶餐。左邊呢間啊，排滿隊喎，仲可以坐巴士出去外邊添。哇！呢個勁啊！我女最中意食嗰啲零食啊，辣嗰啲咧，呢度都有賣。嗰啲辣條，香港都有。呢個仲可以去到香園圍口岸 D8城巴嚟嘅。終於咧見到一間睇上去好似唔使點排隊嘅餐廳啦，不過裏邊都係坐到滿嘅。中午飯時間正常㗎啦。隔離咧又有滷味專家，哇！耳熟能詳喎，早幾日先食過，唔係琴日先食過。分題，琴日食唔到分題啊！同埋呢度仲有雞排，成條街都係賣小食咁嘅喎，同埋好香喎。呢度仲有2餸飯，又係拎走㗎啦，31蚊㗎，31蚊㗎。可惜冇位坐啊，不過有位坐唔會係呢個價嘅，呢個我知道。呢度仲有爭鮮，咁啊唔使行到去旺角啊買啦嚇，呢度都有，方便。咁我哋行翻入去，如果係揾唔到餐廳，我哋上去熟食中心睇下。咁遠就走咁遠，不過你走嘅時候幫我留意，凍喺度游水係減嘅，上緊18蚊嘅。千貝明知海底椰，海式海底椰海飯，好多嘢味嘅喎。記得咧，之前有一次嚟香港喺荃灣，係咪食過一次？都係食粥嘅，我真係唔記得個名喎，好似喺呢度食過嘅，但係就係唔係呢個店咯，唔係呢間分店咯。呢度仲勁喎，又係坐滿啊，唔使諗㗎啦，有餐廳有位坐，有位坐嘅。呢度係燒鵝雙拼飯48蚊，2餸飯30蚊，吸引啊！
另外咧，上次嚟嘅時候咧，亦都有觀眾留言話：點解你唔去食蛇？其實我對食蛇冇乜興趣嘅，但係呢度有一間咯，蛇王海，五蛇羹，細碗58蚊。如果喜歡食蛇，可以試下呢度。喺內地咧已經係唔食蛇㗎啦嚇。如果真係要食咧，可以嚟呢度啦。食完之後咧，到冬天個身會暖啲嘅，聽講。不過都好多年未食過，細個食過嘅啊，呢度都有。仲有招牌鹽焗雞啦，同埋車仔麵，全部都係人。啲學生哥啊，食中午飯食晏啊。先頭嗰度咁多學生哥食嘢，冇地方坐，咁我上去熟食中心睇下，睇下有冇咩好選擇啦。不過睇上去咧都係好多人咯。之前可以喺度行下先啦。哇！嗱，啲街市有冷氣啊，真係舒服㗎。賣魚。雜魚我見到30蚊，海產係海鮮呢啲係香港會好啲嘅，海蝦40蚊斤，有幾大隻。呢邊咧就主要係賣海鮮嘅。咁啊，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咧就賣蔬菜嘅，我估㗎咋嚇。呢度啊打埋啲魚畫，或者將啲價錢寫晒喺度，好多選擇同埋光猛咯，係啊。我老婆冇嚟啊，仲有一桶一桶嘅蠔，台山川島蠔100蚊一桶嘅，咁啊全部都係海鮮嚟嘅喎，全部都係嘅。咁啊繼續往前行有家禽同埋鮮肉類，呢邊咧就魚類，一份一份嘅蝦，唔貴喎，東星斑都有。於上就係呢度，一上嚟咧見到嗰間，先頭我喺社交媒體度睇緊咧，冬記上海麵多人啦。咁啊行下睇下先啦。呢個係下午茶，由2點鐘開始就供應㗎啦。呢度仲勁啊！因為如果有同我老婆嚟咧，其實係可以喺下邊咧買咗啲海鮮啊，來料加工啊，呢個字好熟口面啊，來料加工啊。有星洲炒米啦，有飯食啦，下午茶啦，牛腩啦。全部都係人啦，咁啊呢度咧就位置會闊落個星頭喺下邊市場賣菜嗰度嘅，闊落啲嘅，好多來料加工喎，喺度有來料加工，我打算食啲喺翻到去廣州食唔到嗰啲嘅記，啲字太細睇唔到，魚湯米線，哇！嗰度仲有粥粉麵飯添，粥麵啫，唔好意思啊。睇上去都係正常嘅喎，不如食上海麵咧，有啲仲冇開門添，咁但係位置係夠多嘅嚇，係好多嘅，絕對唔需要擔心話搭台啊唔習慣，又或者阻住人哋啊嗰種咁咯。仲有車仔麵添，好似喺社交媒體都睇過佢哋嘅大名嘅。都係上到嚟熟食中心呢度咧，先至揾到地方坐低，慢慢舒舒服服食啊嚇。咁啊香港觀眾冇理由知道熟食中心係咩，即係你係可以咧坐咁。如果其他客人想搭台咪搭台咯，就店家唔會過多干。今日咧就食呢個啦嚇，冬記上海麵正啊！咁咧我啊知道佢哋豬扒係非常之好嘅，豬扒雙拼我係要雙拼嘅。咁米線好似係配豬扒拼墨魚丸，咁你仲可以有其他選擇，因為早排先食嗰啲牛咁啊唔牛啦嚇。至於呢啲榨菜肉絲、竹筍肉絲，我不是太喜歡嘅。咁啊，淨豬扒或雞翼咧就95咧，就老闆娘話你睇個樣，睇你個樣一定係食唔晒㗎啦。咁所以咧我就有考慮過雲吞、淨雲吞。老闆娘都話睇你個樣都係食唔晒㗎啦。咁咧炸蝦條6條44，仲有呢個凍檸茶。冇穿頂，不過咧有條咁樣，以前細個睇醫生咧，佢哋要睇個喉嚨咧，就有呢條棍嘅咯。同埋一支紙嘅飲管。可以食就到咗啦。咁咧，呢度咧最出名咧就係炸豬扒嘅，我知道。咁啊炸蝦條都好食，即係炸嗰啲嘢都好好嘅。我咧呢個就係米線，先頭都唔記得咗叫我老細少啲添。
真係好鬼多嘅，冇睇見佢咁嘅碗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全部啲餐具都係黃色嘅，咁啊易記認啊嘛。呢個比我想象中嘅米線都仲係要粗嘅，不過即係各處鄉村各處嚟，跟住仲有3粒墨魚丸，係一個套餐嚟嘅。我哋面前見到呢一個應該係好清淡嘅，我食緊條菜啊。咁另外一葱咧係後上嘅，即係另外擺開嘅，有人唔中意食葱啊嘛。OK 嘅，佢雖然清，但係咧唔係冇味。通常咧，我講通常嘅，唔係全部嘅。有時候咧湯底咧好濃嘅，你唔知佢係開粉噶嘛。有少少我哋食到桂林米粉嗰種感覺咯，墨魚係有墨魚味嘅，同喺內地食到嘅其實差唔多味道，但係咧內地會緊實啲，但係咧就粉嘅感覺多啲，呢度咧粉嘅感覺就少啲，同埋咧呢度咧裏邊都係有啲墨魚粒喺裏邊。事不宜遲，試下炸豬扒啊！咁厚喎，係嗰種好油膩嘅感覺嘅。炸豬扒好喎，佢嗰啲肉咧唔會死死實實，即係唔係嗰種又薄又硬嗰種肉嘅，佢厚得嚟咧又冇硬嘅喎。第二就個粉漿。粉漿咧係有調過味嘅，怪唔得話要嚟食嚟大埔墟食嘢啦。喺香港咧，我食過3次炸豬扒。咁咧，有一次喺應該係元朗啊，唔係天水圍。咖喱碗㗎，哇！嗰段豬扒大到飛上，但係咧薄，同埋粉漿咧冇靈魂嘅，日式嗰啲啦。咁第二次咧就同老婆去深水埗食，嗰個咧就都係粉多，咁啊但係都飽㗎，咁啊性價比高。呢個咧有肉味，粉漿又好食，仲有骨嘅添。粉漿咧唔係嗰種會黐住你嘅牙嗰種感覺嘅，唔係嘅。咁啊，其實之前咧嚟呢度之前咧已經知道呢個炸豬扒好出名啦。咁但係先頭一行過見到嗰個阿姨姨都食，咁啊應該唔會太差啦。果然不錯啊！咁咧炸豬扒加呢個米線咧係46蚊港幣，咁呢個咧就44蚊港幣。話唔得，老闆娘落單嗰陣話唔好要咁多啊，你食唔晒嘅，有原因嘅。炸蝦條，因為佢一炸嘢都幾好，同埋咧唔係話你一叫完咧就擺低嗰種嘅，係要等嘅。咁啊呢個炸蝦條咧話就話炸蝦條，我以為佢好幼嗰種，其實唔係嘅，係根本咧因為蝦丸咁大嘅東西。如果喺內地咧應該叫蝦滑，係蝦滑嚟嘅，完全就係咁，仲跟個泰汁啦。唔講個飲品啊，淨係坐喺邊呢度90蚊港幣，性價比高喎。又有墨魚丸啊，又有蝦條，仲有咁大件豬扒，冇嚟錯。咁我慢慢食啊，食完再帶大家行下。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啦。個炸豬扒好好，個炸蝦條咧後段係有少少流。咁至於個粉就冇乜特殊嘅啫，都係咁嘅嚇。再幼啲會好啲咯。但係我又唔想食麵啦嚇。
咁咯。咁啊墨魚丸都 OK，但係最精彩就係個豬扒，啲肉好實淨，佢唔係嗰種鬆泡泡嗰種感覺。咁啊接落嚟咧，我就會去香港鐵路博物館睇下嘅。咁喺呢度行過去咧，其實仲有5分鐘就到啦。咁啊據說呢個博物館咧係以前廣九鐵路啊其中一個站嚟嘅。咁啊廣九鐵路另外一個站咧喺邊咧？考下大家。係啊，廣九就九龍啦嚇，廣就廣州啦。咁啊廣咧就其實就係以前嘅大沙頭嗰度啊，最初。咁我哋而家過去睇下，咧已經係2點2個字㗎啦。咁我哋睇完之後咧，大概會3點到4點鐘左右咧，就會去到灣仔嘅。咁啊，梗係既然嚟到大埔，冇理由唔睇埋佢啦嚇，喺度過馬路。我上網揾個資料嘅，咁佢係星期1同星期3會開放嘅。嘅開放時間係星期1、星期3至星期日，即係星期2唔開放啦嚇。今日星期3應該係會開。咁啊，朝頭早10點到晏晝嘅6點咯。咁點解要嚟咧？其實博物館咧就係冇播放量嘅，我同大家講。不過呢個同廣州嘅大沙頭係有聯繫嘅，咁啊梗要睇下啦。嗱，冇錯啦，呢個資料正確嘅，免費入場，咁好正常嘅。佢哋而家喺度翻新緊啊，陰公喎，咁都睇下啦。嗰度寫住1913年就開始有嘅車站嚟嘅。呢個廣九鐵路咧就1910年落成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1983年咧就電氣化，即係用電㗎啦。咁啊改咗唔用蒸汽㗎啦。咁啊之後咧仲有鐵路添，即係後邊嗰個我哋成日講，以前會叫鐵路，而家會叫做港鐵嘅東西啦嚇。咁其實我哋以前去大姑媽屋企，我哋都會講去坐火車啦。咁係啊，小時候咧，阿三叔咧仲會喺好似係廣州東站，我唔記得咗，唔肯定啊。佢仲記得邊班車係可以一路坐到紅磡嘅，好舒服嘅。有一班車係應該係可以行落去火車軌嘅。咁啊，以前咧就係咁嘅，同廣州大沙頭咧就有少少唔一樣啦，係咪？係咪有少少唔一樣啊？佢係唔可以上去嘅。呢個應該淨係車頭嚟嘅，同埋咧呢個應該係外國嘅製造嘅車頭嚟嘅。哦，就係咁啦。蒸汽機應該以前係用，應該冇搞錯啦。不過而家就肯定用唔到啦。咁至於後邊咧就翻新緊個舊嘅車站咯。以前個車站就咁嘅。咁嗰度有啲資料，我哋都可以過去睇下。呢度仲有一嚿嘢咧，我未見過㗎。呢個係檢查車。機動鐵路檢查車，即係佢如果要檢查嗰啲鐵路咧，靠人行啊暈啦，咁咧就要用呢一嚿嘢咁啊，檢查下嗰條鐵軌係咪正常嘅？冇錯，因為咧喺我嘅樓下嗰度咧，佢哋偶爾都會檢查鐵路㗎嚇。夜晚好鬼嘈，呢種窄軌啊，佢又寫住窄軌嘅火車頭啊，咁1923年喺英國製造嘅。服務咧粉嶺至沙頭角支線啊，最尾咧就賣咗去菲律賓嘅謝園添，去到90年先至收翻嚟香港啦嚇。咧就有資料寫得好清楚㗎啦，1912年，哇，好耐世紀嘅事情啦，當時開始已經有鐵路。呢個應該就係當時喺菲律賓收翻嚟嘅情景啊，變成咁喎。然之後咧收復個車頭咯。當時嘅火車就係咁樣，窄軌鐵路，哇，真係精彩嘅。呢個我諗各位觀眾應該未坐過啦。我喺沙頭角一路咁樣落嚟，就去到紅磡咯。後來咧就開始有湖合石之前我細個睇 TVB 啊，我都有聽講過湖合石咧係拜祭先人嘅地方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度就會寫住啦。喺1978年嘅重陽節啦，咁喺紅磡站排隊咧，就坐湖合石就拜祭先人。咁依家咧就應該唔使啦嚇。咁喺個車站咧，
仲會有金銀衣紙賣嘅，1982年。呢度咧就應該復刻翻當時嘅車廂嘅情景啊，咁但係就不能上去嘅嚇，不能上去嘅。咁啊前邊呢個應該係月台添嚟嘅喎，呢個好似可以上去睇下先。我哋喺大沙頭嗰個你係可以上到，不過裏邊係賣飲品㗎啦。哦，就喺呢度。哦，002號工程車卡，咁啊用嚟維修鐵路嘅、更換鐵軌嘅、火車頭嘅維修。哦，呢度上邊就係車廂裏嘅情況，比想象中咧係要闊落㗎嚇。其實而家啲火車好似仲冇咁闊嘅，不過即係裏邊啲設備唔同啦。咁但係當時咧就要坐呢啲凳啦嚇。咁啊當然啦，以當時嘅科技啊嘅水平咧，其實有呢凳坐已經好威水㗎啦。有凳坐唔少，好似先頭嗰幾位洋人咁踎住喺度嗰個冇軌列車咯。包括後邊呢度亦都係。咁啊，大同小異，但係咧呢度咧就有個好處咧，你掃個曲咧就係可以睇到啲照片嘅，就冇人賣飲品，但係咧就亦都係唔會有嗰啲圖片展示咯。喺呢度咧仲可以睇見隔離嘅車廂。上咧我就睇過啦，咁雖然我哋唔喜歡咁樣做啊，攞嚟同大沙頭嗰個展館對比，咁咧車廂咧嘅種類咧係比大沙頭要多嘅，但係文字圖片嘅資料咧就比大沙頭要少。咁我哋換個角度睇下，可能會係希望而家好方便係有影相㗎嚇，影咗相之後可以慢慢翻去查下資料，又或者揾啲人工智能查下，咁究竟點解啲木箱究竟係做乜嘢嘢嘅咧？咁你現場查咧就好花時間㗎嘛。咁慢慢翻去睇下啲資料，知道原來嗰個下邊呢啲機器係為了什麼的，咁咪又學到知識咯。車廂嘅種類係比大沙頭要多。如果我哋呢啲懶人咧，就事實上啊嚇，喺大沙頭睇到嗰啲圖片啊嚇，係再加埋實物喺現場咧，係會現場感受會多啲咯嚇，即係你會係睇見咧，以前原來坐火車去到喺大沙頭坐到嚟香港，原來係要咁長時間嘅，同埋幾多錢，當時嘅圖片全部都係齊晒嘅。咁呢度咧就冇展示出嚟咯嚇，咁但係車頭係好多，好似呢啲咁啊嚇。咁如果係發燒友啊，可以喺度睇下，究竟點解係會咁嘅咧？當時點解係要用咁樣嘅結構嘅咧？學到好多嘢㗎。你曾經坐過呢啲線咧、支線咧，咁亦都會更多回憶。咁當然啦，掃描呢個曲咧係可以查到更多照片嘅嚇，仲有考你添。如果你現場掃唔到嘅，你咪可以影咗相翻去慢慢睇咯。等我都影張相先。好啦，博物館我睇完啦，原來呢度仲有個西班牙學校添喎，我學緊西班牙文嘅，其實唔係好難學嘅西班牙文，但係點解佢哋會寫西班牙嘅英文咧？係下邊呢句西班牙文嚟嘅。先頭喺博物館亦都撞到幾位觀眾，咁我先頭問過佢，究竟我先頭去食嗰個餐廳係咪好咧？咁佢都話係好嘅嚇，係正宗嘅，係冇揀錯嘅。咁仲有嗰個點心咧，林記點心應該冇記錯嚇，都係好好嘅。不過我冇選擇到啦。好啦，咁接落嚟咧，我就要去灣仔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行去呢個叫做廣福道轉車站呢度嘅，喺呢度啦。大概用時係1個鐘頭多少少啦。咁就一上車就唔使轉嗰種咯。坐下巴士啊嘛。喂，呢度係大埔啊，果然係值得嚟嘅。冇咁遊客嘅感覺。如果你話我哋成日已經去慣油尖旺啦甚至係中環啊、港島區嗰啲去過啦，咁其實嚟喺呢度一個呢度啦，一個上水啦、元朗啦，係冇話去到九龍半島嗰啲咁急促嘅感覺，即係行慢啲都驚阻住人啦。
咁但係咧又有香港嘅本土風情喎嚇，嗰啲茶餐廳啊，嗰啲人啊行嚟行去嗰種車啊，要睇下香港以前嘅面貌咧，就係要嚟呢度啦。呢個時間咧，啲茶居咧已經係唔好意思，都係咁多人嚇，一樣係咁多人嘅。下午3點送糖水，仲要全日免加1日做，幾咁夠喎！有啲似我哋翻到去沙苑市場嗰邊咧嗰種感覺㗎，似唔似？似啊！呢邊咧繼續賣水果，鹹肉粽、鹼水粽10蚊，仲有呢個芒果係22蚊，3磅啩應該係。呢個轉車中心咧，其實我係早排先知。我聽電台啊、收音機啊，廣州嘅一個節目主持人講啊，佢唔識啊，因為咧我哋喺內地喺廣州咧係會有一樣嘢叫 BRT 嘅站內換乘咧係唔需要另外再付費㗎。咁原來咧呢個轉車中心都係㗎。咁啊嗰位節目主持人咧男士嚟嘅，咁咧就去到我唔知佢邊個轉車中心啊。咁啊轉車啦，去到佢以為仲要俾錢，跟住阿司機哥哥話唔使啊，你快走啊咁。係啊，咧就會去嗰度坐車，不過我就唔係轉車咯。咁睇下係咪好似我想象中咁啊？兩個係客嘅一個。去馬來西亞之前咧，我都唔知呢一種咧就係過街嘅，即係等於斑馬線啦嚇。咁咧之前咧同老婆同個女都係研究咗好耐，咦點解會冇斑馬線嘅喺香港？但係跟住去到馬來西亞吉隆坡啦嚇，又唔見有嘅喎。咁香港係有斑馬線喺但不多。嗱，大家睇下前邊嗰種個斑馬線，吉隆坡都係有嘅嚇。原來咧嗰種斜少少落去咧，嗰種就係斑馬線嚟嘅啦，人就可以行過去嘅。咁轉車中心應該繼續往前行，又或者喺呢度過對面嗰度轉車，同埋喺度見到好多綠的啊，綠色嘅的士咯，會有紅的嘅喎，我唔識啊真係。果然咧嗰種感覺咧係真係同去到彌敦道係唔同㗎。再行遠啲過嚟呢邊咧。我記得以前咧睇過啲舊相、舊照片係關於香港嘅，譬如話沙田啊，或者大埔啊，甚至乎元朗。元朗會更有農村嘅感覺嘅。呢度亦都係，譬如好似對面嗰啲公屋咁咧，係真係唔似香港嘅樓宇嚟㗎，因為咧好少會咁矮嘅，1、2、3、4、4層、5層樓。但係佢又唔係唐樓嗰種感覺嘅喎，仲有呢個如果食得落咧就好啦嚇，車仔麵啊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可惜第一咧佢又裏邊又確實係幾窄嘅，你走入去搭台唔係太好。佢係咁樣嘅，咁啊可以啊嚇。可惜啊飽咗咯，留待下次咯。嗰種咧日式拉麵店一格一格咁嘅，雖然裏邊唔係睇唔到人哋，但係咧唔會話阻住個地球轉嗰種咯。呢度2餸飯仲平添，穿校服者3餸30蚊喎，2餸飯又係30蚊喎。應該係呢度喎，我睇地圖。不過有時候咧，巴士咧高德地圖唔係好準㗎。呢度廣福道轉車站，我去坐一個叫九巴307，呢度冇喎。呢個都唔似係喎。呢個係啦，九巴307。呢度可以去到中環嘅。咁我係要去到舊灣仔警署落咯，嗰個8字嗰度啊。佢有分嘅，仲有匯豐總行添，不過唔重要啦。但係呢個 N307就唔係啦。
咁啊喺度等車。嗱咁好啦，咁喺今朝早嘅影片咧就暫時到呢度為止。下一個環節咧就我坐完巴士落車之後，去同大家睇下究竟我住嗰個酒店係點，同埋使咗幾多錢嘅，究竟喺邊度訂啦？大家想知道香港訂酒店係點嘅，即係下集見。